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堂，或者喜歡呢啲去處理你無意識嘅東西咧，俾你去選擇，俾你去揀。咁但係我哋今日亦都好清楚知道啦，你嚟到可能即係攞啲信息，我哋想多分享多一樣嘢俾你知，係對我哋上 POV 嘅學員嚟講，尤其係我咧，好大好大幫助。而呢一樣嘢咧，未必有太多心理課程佢會講。我哋想講嘅就係喺 POV 嘅範疇咧，佢會講3樣主要嘅東西。一就係講緊關係，第二叫做領袖力，第三叫做靈性。咁簡單來説咧，就係其實你只要活喺現代世界咧，你其實係難免跌咗落去個關係網度。你同任何人都有關係㗎啦。譬如而家我同阿珊，咁至少就係一個講者同埋聽眾嘅關係啦，係咪？咁啲同時可能係大家都係香港人嘅關係啦。我哋有好多嘅錯綜複雜，我哋有好多關係㗎。咁而第一件事就係要去處理喺關係入邊嘅嗰啲東西。到你已經處理晒你所有關係，譬如你同世界每個人關係都好好啦。你同你阿爸可以翻去好好嘅親情，同你嘅前夫已經做翻好朋友，同你嘅女又相親相愛，同你嘅同事又好有互相親和。你所有關係都完全完美啦。咁你想跟住你下一步點呢？下一步，咁我就會問：咁我有啲咩可以付出俾呢個世界呢？係咪？我而家咩都咁好咯喎，咁我就會好想去付出我自己嘅東西去幫呢個世界。咁嗰刻通常你就會開始願意企出嚟去為世界做一啲嘢，成為一個領袖㗎啦。OK， 咁你諗諗，如果我領袖又做完啦，我又咩團隊搞掂啦，咩公益金啊、獅子會全部都好滿意啦，全部啲嘢 perfect 咁樣，連我嘅接手人都好好佢接到我棒又能夠好學晒所有嘢，好到不得了啦。咁跟住我已經，但我有50歲，你又唔死，咁做咩咧？咁通常嗰啲人咧就開始問：咁究竟人生為咩咧？佢嗰啲人通常就開始問一啲靈性嘅東西㗎啦。OK， 咁 POV 基本上咧，如果你初嚟上堂咧，佢唔會同你太多靈性，佢就係同你處理關係嘅啫。但係當你一段時間上到可能幾年，你嘅關係已經清得乾乾淨淨啦，你自然生命就會開始踏入想為個世界付出㗎啦。而當你喺領袖力去到某個位咧，你自然就會開始對生命、宇宙萬物會有另一個世界觀。咁所以其中一個好少一啲心理學嘅機構範疇教育入邊會提嘅咧，就係靈性 spirituality。而我哋 POV 咧係有一個範疇講叫做 spirituality 嘅。